位咧，大家安排好晒。咁如果大家即係有人走咧，我哋就會再安排翻大家。企位唔得咩？企位咯。因為佢有個規定㗎，規定。喂，咁點解你放嗰班人再先啊？規定。花唔係多啊，入埋啊！企位我哋又唔係好多啫喎，40個隊啫喎。咩真係？如果有走火，你一來前安好少咯，唔俾佢入去。我哋一齊。翻咗10零20個人。開兩棟一齊開好冇？得唔得？得唔得？有人咧又話8點唔加，8點未夠啊！爆晒棚啦！起碼一陣啊嘛。但係呢度唔一定要開。OK。嗱呢度門咧係走火嘅。得，明白。我點解一定要坐啫？另一邊，第三陣，我哋仲有大。啲人企都得噶嘛？中場有位咩？佢知道喺邊度喺上邊，喺邊度喺度。而家2樓喺度位啊！秘書你諗掂佢啊呢單嘢啊！係，阿幫晚唔該嚟幫晚。企位喂。我阻佢，我要我啲手續咧，咁嘅事佢走翻條路啊嘛。得，我同警方傾傾。唔該。即係你以前秘書考到打電話叫我嗌埋一間，嗰邊好大㗎，呢個放入去喎。唔係啊，因為佢哋係偏袒咗欣明花園啊。佢只係呢度。唔係啊，因為咧，你哋係邊度㗎？欣明花園定係邊度？土瓜灣，因為佢哋咧就俾欣明花園嗰班人咧入咗去先，咁啊已經係佔爆咗啲位㗎啦，咁啊剩翻約莫係1/4位出嚟，咁樣咁所以咧而家後來個土瓜灣嘅街坊咪冇得入咯，啊！聽多陣先，你有冇得買啊？因為我都唔知個定論，所以就因為頭先呢度有班欣明花園，我又覺得奇喎，點解你哋唔係一齊行呢？嗰班人即係佢支持佢哋。嗱各位，因為基於上高咧已經係300幾人，咁我哋喺度稍後，我哋唔好湧入去，但係我要照顧上高啲街坊安全咧，佢唔可以鎖兩道門，嗰兩道門一定要長開，因為我啲街坊只知呢條路上去，佢唔識走翻喺走邊條路出嚟嘅。如果一有意外，呢條路一閂門咧，就死得人多嘅，所以我要求佢開翻兩道門，但係我哋亦都唔會貿然佢進入，只要一個換一個嘅啫，好唔好？大家守呢個秩序。我哋係爭取沙中線雙線並行啫，我哋唔係要搞任何對抗，啱唔啱？大家承諾呢個好。唔該。民政事務處應開翻呢道門。呢個係基於群眾安全嘅理由，所以佢哋兩道門都要開翻晒俾我哋。有乜事我哋走都容易走。大家我哋守呢個秩序，有人出嚟就有人換，如果唔係就唔好入去。但係民政事務處一定要開呢個門，如果唔係有責任咧，民政事務處孭晒鑊。以前咧開諮詢會咧，除咗坐之後咧有企位嘅，咁我啱啱上去巡咗，全部都係坐嘅，企位都冇。我睇咗啦，我話咧，你起碼放20個人入去企位先，再能夠 manage，因為好大個地方，再能夠放20個，再 consider，我同你一齊上去。唔係上邊攞你話事嘅，係港鐵。唔係喎，佢話你哋話事喎，佢掟個波落嚟話你哋話事喎。邊睇緊我有睇緊。佢可能話人群控制。唔係啊，係啊，因為嗱，我同你一齊，我同你一齊上去，我哋一齊上。呢度話呢度，我同你上去睇睇。我同你睇睇先，我同你睇睇先，我睇睇先。企位都唔緊要㗎，就去。其他人陸續嗰啲人嚟啦，排晒隊，唔俾人哋入。人哋企間，我頭上有空間嘅嘛。我懷疑係70。夠位就應該1人1個，係咪先？300個係咪應該會8個啊？咁點解只可以9人1個俾我哋啊？分配好，你冇分配啊嘛，求其俾晒人入去。喂，如果唔係第一次做嘢啦，你班人。咁就企位又唔得，咁咪遲㗎。咁你就變嗰個球場有空間啊，就俾我哋入去球場啫嘛。嗰個球場有空間。好。
企啊嘛，你冇咁㗎，乜人數限制？喂，企位都唔緊要㗎，人哋入來要聽啊嘛。上面有好多企位嘛，係咪先？叫諮詢會嘅係咪啊？俾啲人公平嘅嘢我睇下。你又爭就仲冇得切佢冇啊！扭咗你幾耐啊？咁你入去點樣搞啊？你做嘢啊！你失職啊！屈咁耐，你一做你就開俾人啦。係你嗰度，你我唔使啊！你哋。喂，冇講粗口，我哋講得幾多人未先？慢慢嚟，我哋俾啲時間警方，我哋同佢合作下嚇，我哋千祈唔好講粗口，唔使用暴力。今日我哋就變咗咩㗎啦？錯啦，揾個幫辦入去睇睇啦。好明顯今次咧，放一班人入去咯，咁先得㗎嘛。南北雙線和諧共存。誒，不如我哋講啲啦，而家陸續有人嚟添。我要聽啊嘛。唔聽。如果係麻煩喺嗰邊排隊啊，根本上就係我講你有，佢根本就係做緊唔公道，所以話你嘅唔公道啊！你既然即係300個位，改咗呢度，你都有4點幾鐘，8點5分啊！歐秘書失職啊！歐秘書啊！喂，咁樣又黑箱作業、黑箱諮詢㗎啦喎！喂，又係你哋叫人哋嚟喎，假諮詢㗎啦喎！假諮詢啊！假諮詢啊！滿咗啦！黑箱假諮詢。邊個今日黑？我大家手嚟記得。你係咪有特權先？如果你冇特權嘅話，你就得全部街坊都入得，好簡單嘅啫。咁呢度呢個冇話冇話我冇位嘅，有啲人街坊都話冇啦。你攞飛嚟啦，晒人啦，你咪應對啊，各位。中啦嘛，開門啦喂，高生。唔好意思，你仲話唔係有幾個人而家要我處理同唔同嘅嘢，我處理邊個先？你話俾我聽邊個行先？而家係唔俾人入㗎啦嘛，你嘅意思係咁啊嘛？我已經出翻嚟啦。如果有人入得，就全部入得。嗱，大家視同仁。議員，我哋預咗位俾佢。咩預咗位啫？你冇話過俾佢有位，你滿咗額，叫我啱同我講。啱唔係嗱，啱同我講上都滿咗額，唔可以再放人。如果你放咧，我哋就衝入去。睇係咪人先？佢呢係當佢唔係人，係人就唔可以入。嗱，上高滿咗額㗎啦。喂，呢樣嘢真係。喂，啱你丟先咪呢樣嘢真係。你丟喎，同我講。今日我哋開會冇講過可以留位喎。唔係，我哋有講過緊要啊。係喎，緊要啊！大家同人啊嘛。唔係，我已經出嚟啦。喂，呢度就唔可以。根本就假資訊，冇呢個特權，冇一格，唔係佢講，如果在場嘅咧可以有2分鐘。係點解而家我而家要我哋唔係要上報，係爭取。你哋得做一樣嘢，佢做唔到第二樣嘢。你點樣搞啊？你哋即係如果你話呢度計20人嘅，我冇辦法啦嚇。喺度，我哋唔係搏見報，係爭取南北都有個地鐵站。喂，南北土瓜灣都有地鐵站，唔係話邊邊有，邊邊突然間冇咗。我而家要處理嗰個紅門㗎，開動門啊！係181.900啊！181.900係200喇叭，都冇用㗎。喂。佢唔俾企位。等啦。佢係冇。佢做一樣嘢做得係，點解都叫第二個做？如果開動門嘅係一定係做得。幾廿隻？我已經出聲啦。係你冷靜就。而家有一位走，我哋講唔到嘅。如果係將位入嚟，先嚟㗎。佢入去㗎啦，佢後嚟喎，梗係先嚟。